呢隻翻嚟有梁榮忠同埋 Elvis 嘅，哇正啊！新鮮滾熱辣，點解咁開心先？抽到咯！嗱，呢個就係我第一樣嘢想講嘅，好奇怪喎。雲 shop 咧撳極都撳唔到喎。嗱，今次喺呢度咧，就好似個個身邊嘅人個個都抽到喎。但係好似有好多觀眾又話佢抽唔到喎。真係？係啊。唔通就係因為我同埋身邊嘅人抽晒？你哋抽晒啦，搞你冇得抽，冇理由㗎。所以呢個真係不解之謎。所以有陣時就係咁樣嘅。你覺得佢會出現嘅嘢咧，唔一定會出現。你覺得唔出現嘅嘢咧，有時候出現咗俾你。今次就係呢隻啦，飛盒嘅。係啦，High New 係 Metal Build Expo 嘅版本啊。咁呢隻咧，其實我哋喺上一年我哋喺 Imagination 展嘅時候咧，都已經見咗佢嘅真身。係啦，上一次我哋仲要樣樣去影個盾啊嘛。係啊，有冇？究竟係咪點盾？有冇點盾啊？咁而家咧真身見到啦。睇埋呢個先，個盒裏邊就係咁樣。咁咪一罐嘅 Metal Build 嘅盒啦。係。咁啊寫到明啦 ，High New Gundam 係啦，亦都係 Metal Build Expo。要寫到明，咁因為佢要同佢之前出嗰隻嗰個上色唔同，要分得好清楚。係，如果唔係你唔寫咧，佢唔係呢個版本咧，就大家會以為係咪上一次嗰隻啊？即係嗰隻色咁樣啊？即係嗰隻啊？不過如果色上面咧，即係就我哋雖然冇得攞嚟比較，但係啲色水咧都係有啲唔同嘅。係上一隻咧，即係點點盾咧，就係偏紫色嘅。今次呢隻咧就係藍色少少嘅，係啦，係。嗱，雖然上一次嗰個上色嘅方向咧，好多人都有詬病，咁但係我又覺得咁呢個係佢嘅特色啦。咁所以亦都即係聆聽到大家嘅聲音啦。今次咪出呢隻色俾你咯，嗱，就俾翻你啦，俾翻你，俾翻你啊！嗱，正話 Elvis 都講咗呢隻咧，即係上色冇問題啦，到標呢啲價位咁樣啊。咁冇需要多講嘅就係。佢上邊嘅所有 marking 咧，我中意即係 marking 佢本身係真係有佢嘅水平喺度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上色由於佢全部都已經係即係有晒漆面㗎啦嘛。係，所以咧喺活動嘅時候，有啲位大家可能就要鏡住少少啦，因為會比較容易花。特別因為由於佢嘅下半身嗰幾個裙甲位咧，全部都比較大塊噶嘛，即係佢本身個設定係咁樣啊，比較大塊噶嘛。咁所以呢啲位嘅邊咧，同佢譬如大髀啊嘅外側或者內側呢啲位咧。咁好容易就會有擺動嘅時候就會有啲干涉嘅。咁呢啲位咧，大家就要可能小心啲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喺正常地打開佢少少嚟喐動咧，就冇問題嘅。嗱，配件嗰方面你覺得點啊？配件足喎。我覺得足應該有嘅，已經喺度。應該有嗱，即係火箭炮，鐳射槍，激光劍都有幾把俾你。係啊，係啦，即係除咗呢一個兩面翼之外啊。佢仲有一個配件俾你咧，係可以裝翻咧，好似 New 咁樣，一排6個咧就擺晒喺單邊。嗱，呢個咧就好有趣嘅。嗱，首先咧喺我嘅認知裏邊 ，High New 就係兩邊每邊3支噶嘛，就係而家呢個咯，就係呢個。咁但係 New 高達咧就係單邊，就係六片喺晒度噶嘛。咁當然去到後期啦，咁就話不如。New 啊都變成兩邊平衡啦，就每邊3支，甚至乎再勁啲嘅就係每邊6支啊嘛，都有啦。咁但係今次咧 High New 都嚟玩呢個，擺埋一邊，咁啊睇落，好似想扮 New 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又另一個迷思啦，會唔會遲啲佢有個 DLC 咧，就係俾埋另外嗰邊啊？即係佢可以一次過孭12支嘅，即係平衡咗啊！兩邊每邊6支就係去翻嗰個玩法，又玩呢招，唔知道啊！但係佢嗰個 DLC 咧，都已經出咗個圖俾你。呢個相信有啲朋友已經係已經都知道係咩啦。係啊，但係可能甚至乎你都估到係點樣啦。呢個就係問題啦。到底而家今次無論係我身邊嘅朋友咁多人抽到，又或者好似 Elvis 講，唔係喎，有啲人都抽唔到喎。咁買咗或者擁有到呢個嘅人有幾多個會買埋支炮？嗱，呢個就係啦。哇！嗰支炮真係有啲難搞啊！而家因為今次咧，而家有咗呢一個咧，我驚好似上次咁樣啊！
即係Z 高大嗰個啊，我冇買過主體，但係我買咗支炮，我都唔明，我唔明啊！我到而家都未入手過主體，但我買咗支炮。咁但係咧調翻轉頭，我咧今次而家我買咗呢一個，咁你買唔買支炮啊？就係啦。哎呀，但係嗰個支炮好貴啊！所以今個月我都食飯我都要量住。今個月使大咗，即係呢一件。我月尾仲有一件啊嘛，啊係喎，使大咗呢件就係咯，即係雲 shop 想撳嗰啲又撳唔到啊，呢隻咁噶啦，就會抽中，呢啲係咪真係就係要你接收啊？呢隻天意，好嗱，講翻呢一隻，咁其實咧佢我會選擇咧咁樣咩嘅，因為我自己睇。High New 嘅造型都係咁樣，咁當然咧，你話唔係我中意佢而家孭實單邊嘅，亦都可以啦。咁另外咧，有一啲位咧，大家都要小心嘅。係，咁我相信玩過 Metal Build 嘅朋友都會明白㗎啦。就係呢一個樁柱啊。係啊。嗱，佢今次呢一條樁柱咧，佢已經換咗金屬啦。係，但係未必係連接位啊。係啦，未必係呢度出事嘅，就可能係呢度出事。但係其實 Bandai 佢係知嘅喎。佢知有呢個風險喺度嘅喎，佢說明書都有講咧，小心透明嗰支嘢咧會有斷嘅可能性。係啊係啊，所以大家掹拆嘅時候真係要小心。係啊，用多少少陰力啊，就唔好乜嘢啊夾硬嚟啊。咁同埋，如果當你譬如話將High New 上咗支架之後，如果你想咁樣嚟擺動角度咧，你就要小心啲，因為而家你晾咗上去之後，佢所有嘅食力位喺晒呢個支架嗰度。係啊。咁所以稍一不慎啊，呢度都大力壓落去咁就係啦。咁可能你要就一就位啦，就一就力啦。咁嗱，如果上色嗰方面咧，呢隻色同上一次嗰隻，咁我上一次嗰隻我哋冇持有啫，但係都睇過啦。係啊。咁兩隻色咧，咁啊睇下你自己喜歡邊一隻。呢隻個還原度咧，就其實係高啲嘅。即係如果講顏色上面，係啊。對上一隻咧，就好似係有啲似近翻去出 AMG 嗰陣時嗰個造型，係咁但係呢一隻，如果我上一次嗰隻我冇入到手啊嘛，即係點騰嗰隻冇入到手啊嘛，咁所以呢隻咧我就覺得咁終於入咗手啦，係咯，都係咁咯，即係因為我都冇預計會有，但係又就出現咗咁樣咧。咁同埋如果大家擺嘅時候咧，睇大家，咁因為佢爆夾位咧係都多嘅。咁同埋爆夾位咧，都係偏向於即係有啲隱蔽位嘅。如果大家呢一隻唔係諗住擺入去玻璃櫃嘅話咧，我就覺得唔好擺爆夾。因為驚食咗啲塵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你擺入玻璃櫃，當然冇乜所謂啦。因為我一路將佢擺換嘅時候咧，我話如果呢度即係就咁樣原封擺喺度咧，喂呢啲即係遲啲就會變咗平咯。係啊，因為啲塵積咗。係啊，同埋佢大部分都係銀色嘅部分啊嘛。咁所以如果嗰啲位真係啊有即係污漬咧，會好難搞啊。咁所以倒不如咧，即係閂翻埋嗰啲爆夾位。但係咧爆咗夾之後，真係型，係真係靚，係好型，係嘅，係啊。即係我覺得即係呢隻 Metal Build 係有誠意嘅。係啊，即係淨係睇嗱，即係佢都知啦。我要俾好似上一次 Impulse 上可以變形合體，佢唔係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佢就俾翻啲爆夾嚟。係啊，咁佢啲爆夾位咧，我覺得係夠嘅。係啊，咁譬如隻腳咧都幾多位置爆咗夾出嚟，都幾 detail。係啊，咁另外咧亦都想講講呢個推進器咧，又可以俾你揀嘅喎。你嫌而家呢個咧長得滯咧，佢又可以掹一掹。咁變咗個短型，係啊，咁display 邊個形態咧就自己揀就係啦。咁但係當然係長㗎啦，因為都係睇最早期嘅時候，佢都係長推進器啊嘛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你有得揀咁咪最好啦，你中意點揀都得啦。咁所以今次呢隻都滿意嘅，即係今次呢隻滿意嘅。咁當然咧就係唔係預計之內會出現介紹俾大家嘅嘢。所以我哋都特別覺得醒神，同埋真係有緣分嘅。好，如果大家喜歡傾到埋，為大家開多啲唔同嘅玩具，又或者係講下動漫周邊資訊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 subscribe、share， 俾個 like 同俾啲 comment 我哋啊，因為你嘅支持對我哋好重要嘅。如果唔介意嘅話，可以請我哋飲杯咖啡，或者食個早餐都無任歡迎。最緊要隨心隨意就 OK 啦。
當然要靠你哋嘅網絡話俾身邊嘅人聽，有傾動漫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我哋都有 Facebook 面書專頁，我哋日日都會同大家傾動漫，下次繼續再傾過啊，拜拜。